港咧空氣好差啦，所以有好多香港人咧都會有鼻敏感啦，同埋又會成日會有感冒啊、流鼻水啊、鼻塞啊呢啲咁嘅狀況啦。咁好多時咧，香港人咧都會好中意用一啲藥用嘅噴鼻劑啦。咁其實咧噴完之後咧，佢哋個喉嚨咧就會苦咯。跟住亦都有啲人咧就好中意搽一啲薄荷膏，就搽喺個鼻嗰度啦。咁但係咧就會令到個鼻咧就油淋淋，跟住個妝都會溶埋咯。咁所以咧我哋就研發咗呢一支噴霧，就係唔會整花個妝嘅。咁呢支咧就叫做呼吸道舒緩噴霧啦，咁當然係全天然啦，冇藥性嘅。入邊嘅檸檬咧可以通鼻塞啦，薄荷咧可以舒緩我哋嘅鼻炎啦，薰衣草咧就可以分解黏液啦。咁配合椰子油嘅基底咧，一啲都唔辣咯，好非常之清爽嘅。咁而佢係咧水油嘅質地咯。咁用法咧就係當你鼻塞啊、流鼻水嘅時候啊、上呼吸道唔舒服嘅時候咧，就噴喺個掌心度啦。咁搓開佢咧，跟住用個鼻咧去吸聞啦，然後咧就將剩餘嘅咧就揩落我哋嘅心口啊、喉嚨啊呢啲位置咯，係即時通鼻塞嘅。咁咧，我試過好幾次咧唔舒服啦，跟住咧我會咧攞佢咧噴埋落個口罩邊嗰度啦，咁你個呼吸咧就會暢順好多噶啦。咁同埋咧，當你感冒嘅時候咧，瞓低咧咪好容易會有鼻塞呢個狀況嘅。咁所以我咧就會好中意咧臨瞓前咧就將呢一支噴霧咧就擺喺床頭，咁跟住可以噴喺個掌心度啦，跟住就搓下心口啊、鼻翼啊、喉嚨呢啲位咧，咁你個鼻塞咧就會可以得到舒緩咯。同埋咧佢細細支咧，亦都可以方便我哋袋喺手袋咯，隨時可以攞出嚟用。